好，大家好，翻嚟我哋嘅呢一個開箱片。咁上次我哋開完呢一個嘅白龍啦，係超級無敵爆死嘅。幾味要爆死嘅叫做可觀白，即係我個人就覺得76嗰張係冇咩，收到張半嘟嘟係冇咩問題嘅。但係真係冇咩價格，冇緊要。我哋而家咧即刻嚟開呢一個嘅黑龍，我哋睇下呢一次我哋嘅黑龍會開到啲乜嘢。好。我哋咧目標照舊係 GodPad 加呢個黑龍嘅 BWR 或者 SAR。我咧想要咧其實係黑龍嘅 BWR 嘅。我上次講過我中意白龍多啲啦。咁我上次中意話中意黑龍多啲啊，係啊，黑龍多啲。所以我希望呢次黑龍咧可以俾到張 BWR 我。你都出嚟啦係嘛？你都俾一張我啦係嘛？話晒我哋都買咗2盒啦。好，我哋喺個吸包啱啱攝咗出嚟，攞晒出嚟先。咁上次我哋係2包開啦，咁呢一次咧，我哋嚟一包咁開 ，OK， 一包咁開，唔急，好多。咁有保底卡咧，我就盡量執佢一邊先啦，因為咧 BWR 其實係取代咗金卡嗰個位置嘅，所以係有可能係爆配嘅，我哋唔好灰心住 ，OK。好，我哋攞一包特角出嚟，呢包唔知點解啱啱自己咁屈埋咗咧，可能有預兆噶。佢好嘅係一個文件咧。好彩係喺後邊。好 ，What the hell？ 吓？嗱，我啱啱同你講，我嗰沓咧係見到張 SAR 嘅，我唔係見到 SAR， 我係見到張 SR 卡嘅。我肯定各位，嗰包我係見到張 SR 卡嘅。OK， 咁唔好走住各位。我哋仲有機會嘅，係咪？仲有機會？黐線！點可能？第一包喎，我求其抽一包出嚟啫噃，咁就保底。我見到個保底顏色係有啲不妙嘅，係有少許不妙嘅佢張保底顏色。哇！黐線咁突發嘅呢樣嘢，低能啊！我唔見我攞3包買3包嘅時候係可以成功。一包出，你同我頂你個嘴，你同我一包出呢個沙嚟先。哇！我同你幾有緣啊，同學。好似嗰個叫咩名啊？對戰搭檔都抽到佢咯，探咗出嚟咯，隻 AR 卡我都抽到佢咯。精靈球嘅寶可夢裝置3.0，哇！好型啊個名，3.0。咩料啊？哇！喊咗。呢張係 EX 喎，係呢張係 EX， 前面有張小灰怪 ，OK 有張小灰怪，我這邊又有張君主石。嗱，我覺得呢個啱啱瞄到少少嗰個邊，我覺得嗰張 SR 卡係君主石，我覺得係喺呢一沓，我覺得佢係君主石，我個人覺得佢係君主石，石居下，我覺得佢係君主石，因為係綠底㗎。係綠底㗎，佢絕對係君主石，信唔信先？信住先，各位好唔好？信住先。有張精靈球，信住先。我個人覺得啊，真係君主石嗰張，我睇到係2階進化，係綠底，所以我賭佢係君主石。OK， 我賭。同埋 AR 咧，我想要俾黑提嚟咧都係靚嘅，同埋咧係日版嘅一個 promo 卡嚟嘅，所以我係想要嘅。哎呦，電飛鼠嘅大師波，哇，好 Q，發邊好 Q，呢張好 Q， 希望呢張有價值啊！哎呀，嗰啲大師波咧唔似151，佢精靈球同大師波唔似151咧，佢哋係0價值咁滯咯，好冇？好，有張 EX， 然後有張 AR 卡，唔係有張精靈球，同埋呢個遊雷帽 ，bro， 呢2盒爆死咗，喊咗，科豆，喂，喊得好慘添喎呢次，哇，我真係喊咗，而家我哋將全部希望搏晒落GodPad度咯，真係你有GodPad咧，
成件事就爽太多，即係前功唔會盡廢啦，係嘛？應該係咁講啦。俾咗錢㗎嘛，大佬。AR 卡，哎呀，呢張有 Q 喎，泡沫歷史喎。喂，呢張 AR 卡好靚喎。呢張真係靚喎，呢張好可愛添。哇，佢有啲 AR 卡係的確靚，佢啲 AR 卡唔係廢㗎，但係佢咧係確實幾靚嘅，我覺得啊。好，精靈球，其實佢而家啲保底係咪出晒啦？我係咪呢一盒已經玩完啦？咩？我哋仲有我哋嘅爆配，哈哈！我哋仲有我哋嘅爆配噶嘛？係咪？誒，呢張係 AR 卡？哦，唔係，係精靈球。仲有一張 AR 啊，我哋未出 AR。哇！喊左右啊，喊左埋右啊！哎呀，哭咗啊 ！EX 卡基礎前面有張精靈球，喊咗。喂，你俾呢啲廢嘅 SAR 我，其實我都唔介意噶。哎呀，喊咗啦，真係喊咗啦，同學，好金添啊，喊得好金啊！火神鵝，嗰張火神鵝幾靚喎又，喂，好有嗰張鯉魚王嘅感覺喎，喂真喎，唔錯喎呢張。好 ，Last Pack Magic。嗱，見到咩啊？我同你講，我啱啱嗰一包肯定係抽咗張 SR 保底卡出嚟噶，我冇同你講笑啊！見到未？見到未？我肯定，我從未試過第一包嚟，我哋嚟揭曉。我同你講，10成9係君主蛇，10成9 SR 君主蛇，見到未？神預判。SR 君主蛇喊咗。好，我哋睇下呢張能量又係有啲作用啊！只要喺呢一隻喺放落普通寶可夢咧，就係一張呢個普通能啦。但係喺基礎寶可夢身上咧，就係一張所有屬性嘅能。所以其實咧對基礎好有用，即係咩？其實係對呢一次咧呢幾隻白龍啦同埋黑龍咧係好有用嘅，因為佢哋係基礎啦。雷能要2粒。咁啱你放1粒上去咧，咁就只要1粒雷能同1粒普通能啦，其實係 OK 嘅，可取可玩啦。但係其實呢次呢幾隻咧個玩法應該差唔多，即係遊雷姆同嗰隻呢3隻龍，呢2隻龍其實都係因為一樣，都係咁嘅玩法啦。咁我哋嚟睇下我哋嘅AR 卡火神鵝啊，我覺得火神鵝咧係有發展空間嘅，係幾靚嘅呢一張。泡沫栗鼠偏可愛風啦，我個人我滿意。AR 卡我全部都滿意噶，其實我覺得唔差噶。小灰怪就個人冇乜嘢好啦，但係never mind 啦，我覺得其實呢次 AR 我覺得 OK 嘅。然後呢張你當網過啦，即係呢張就畫得有啲 hea 咯，我覺得真咯。好，呢個係個人睇法啦。最後就係我哋君主蛇 SR 卡，咁啊，其實佢都係御三家其中一隻啦，咁唔好多挑啦吧。但係咧，我個人真係都係想要張 B10。唔好咁樣。OK， 我哋要尊重卡，好唔好？然後咧，我哋嘅呢一粒大師波嘅電飛鼠，認真我覺得電飛鼠希望你會有啲價值啦，好唔好？大師波嘅電飛鼠。希望啦，望就唔敢望啦 ，OK。咁咧，我哋呢一次嘅黑龍開箱去到呢度啦。咁咧，大家中意睇嘅就記得撳個 like、share 同分享，最好就訂閱埋。好，咁我哋呢一次開箱去到呢度，拜拜。好，大家好，翻嚟我哋嘅開箱片，今日咧我哋嚟加碼。上次咧，我哋開咗呢一個嘅黑龍同白龍嘅成績咧係好唔優秀嘅，所以今日咧我哋咧就嚟開我哋嘅開多